見到好車輪轉地就係 OSHK 有活動，跟住 Python User Group 有活動，咁就兩條馬車一齊出咗，就會見到好多活動出現啦。咁呢個係我想做嘅嘢啦。另外就係、今年想做就係 Covid 之後或者唔係 Covid 之後 AI 之後咧，其實好多好多 community 嘅朋友仔都有啲職場上嘅危機，我唔知中年危機啊，定係 something other 即係公司有啲轉型啦。咁所以都安排一啲 career building 嘅講座去俾大家啦。即係 community 係為咗咩啫？其實 technical 上或者你 career 上嘅嘢可以 improve 啦。即係有問題大家可以夾咯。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做其他嘢就多數都係你見到啲活動有啲係同啲 corp 去夾嘅，所以我都係中意做啲business development， 即係 community 上嘅 business development 去令到大家有多塊 pizza 食咁咯，咁樣樣係咁多。Amanda 咧，喂好啊，喂其實我搞嗰啲 community 咧就唔係直接同 open source 係好有關，但係咧都成日有合作機會，咁所以唔知點解請埋我啦，喺度講啦。咁我搞緊幾個 communities 啦，一個係 Women Tech Makers 啦，即係幫女性去即係 exposure 多啲啦，學多啲嘢啦咁樣。咁即係大家睇過咩 IT 狗嗰啲咩 GIT 咧？唔係嗰啲啊，冇咁誇張，冇咁維權，唔係嗰啲嘢，係咁，但係俾多啲機會女性去參與多啲 voice out 多啲，係啦，咁學多啲嘢。咁呢個咧就本身都我參與咗成2022年開始先開始搞嘅，係啦，即係我自己啦嚇。咁之前咧一路都有搞緊product tank 啦，因為我係 product manager 嚟嘅，我就唔係 developer 嚟嘅。咁所以咧，有時候有啲好 tech 好 dev 嘅 topic 咧，我知道佢講緊乜，但係你叫我 hands on 做咧，我未必識嘅。咁但係我哋有好多合作機會啦。咁另外就另一個 community 就係我同阿 William 啦，新師傅啦，有份搞嘅呢個HKPUG 嘅 podcast 啦。我哋每個禮拜3晚咧錄到通宵達旦咧，都會錄一集嘅當個 week 嘅科技嘅節目啦，新聞節目啦。咁有時我哋都會作為一個橋梁咧，去叫做推介下唔同嘅community 嘅活動嘅嚇 open source 嘅活動啦。我哋又會不斷咁去 remind 大家去參加啦。咁so far 雖然都係一個小眾嘅 podcast，咁但係托賴都每個禮拜都起碼幾千個 download 咁樣係啦。咁即係大家可以有興趣聽我哋吹水吹兩個鐘嘅話咧，咁都可以聽下啦，兩倍速聽都 OK 嘅。咁係咯，所以我哋搞緊即係呢個 podcast 亦都有個聽眾嘅 community 啦，喺個 Telegram 度，然後亦都好多 overseas 嘅聽眾啦，亦都好多即係 engagement 喺個 online 嘅 community 度。咁 so far 我自己啦，我覺得即係其實係相輔相成嘅，有時候。同埋每個 community 嗰個性質啊，嗰個 target audience 啊，嗰個佢哋嘅 expectation 啊，佢哋個想要嘅嘢係好唔同嘅。咁有時候我哋 hit 到一個位就係，佢哋好 engage 咁就 let 個 community 去 run 就 OK 嘅。咁但係有時候我哋點樣做啲咩咧，都好似大家淨係嚟個 event 想學嘢就算啦。咁就亦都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咁係咯，大家有冇遇到呢啲情況？係阿 Kelvin 可以講下。我想認叻咗頭先單嘢先，即係我想話上年係成立咗 PyLadies 嘅。如果你對於 coding 嘅男士唔想 engage 咧，我哋都有啲女士嘅部門女賓部幫招呼大家嘅。問題係咩？唔係，我成日話即係都係嘅，即係有時好多人唔係有啲 participant 佢會覺得係上堂啦，即係課後上堂啦。有啲就唔想嘅，有啲係純粹想有個地方飲下啤酒交流下行業資訊啊，嗰啲嘢，即係邊度有嘢撈啊 out 撈啊都會有嘅，係咯咁咯。Sammy 咧，係咁其實種類其實可以有好多，即係有陣時可能係一班即係
其實我自己即係除咗係喺呢啲咁嘅 conference 之外咧，咁可能私底下我哋都會有一啲喺 community 識嘅朋友，有陣時可能玩下 board game 啊等等，亦都外國咧都興話，例如可能日本係搞一啲 camp 啊咁樣，係直頭可能係2-3日咁喺個 campsite 嗰度，中意做啲乜都得咁樣咯。咁大家都有一個共同興趣，可能對 Python 有興趣嘅，咁可能我哋成班 Python 友就走咗去個山上邊咁樣去兩三日，即係 hack，即係正經嘅嘢都有試下做咁樣，可能係冬天日派滑雪嘅，係啦，係啊，可能係寫下 program 嘅又有，咁可能咁你唔係淨係寫 program，唔係叫你玩 hackathon 啊嘛，咁你去一個 camp 嘅時候，咁你都要有休息嘅時間，同埋有其他共同一齊可能搞寫 Python 嘅朋友，可能好似阿 Kevin 所講滑下雪啊等等咯，係啦，係啊。咁外國可能咧就係喺個海灘嗰度，可能飲下嘢啊，chill 下啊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可以有唔同嘅 exposure 嘅嘢咯。Cam 係我想搞㗎，但係我諗唔到個收即係 network 嘅問題，所以我處理唔到，所以暫時係啦。呢個 wish list 嚟嘅，我嘅。觀眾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下咁多位嘅係啦，搞 community 嘅搞手啊？講住要做啊，已經。有嘅。好。English session 呢個其實幾有趣。其實我哋呢個 Open Source Con 即係講其實 Open Source Common 同埋 PyCon 加埋咁十幾廿次咧，其實係今年呢一個 Open Source Common 先至比較多廣東話嘅 talk 咯，係啦，即係以前係反而可能係個 speaker，明明香港人嘅，個個都係寫英文咁樣，係啦，咁樣。咁我繼續啦。咁其實社會其實咁多變化啦，即係咁嘅。咁咧AI 又有好多變化啦，資源嘅變化對你哋嚟講又有咩睇法咧？Sammy 好似有嘢講，我想你講先。係啦，咁其實因為都今年我重新搞翻呢個Open Source Conference 啦，咁其實雖然都有 on and off 有搞啲 community 細啲嘅活動，咁因為都有啲以前可能 COVID 之前會經常參與嘅朋友咧，都會可能有部分都已經唔喺香港，或者幫手嘅朋友有部分已經唔喺香港，咁所以我哋嚟今日團隊可能organizing committee 得6個人啦，之後再4圍喺度拉人去幫手啲細啲嘅嘢啊，咁變咗就係呢啲嘅細微位開始有啲變化出現啦，亦都係多咗啲可能係國內嚟嘅朋友咁樣去喺香港生活啦，咁變咗係多咗唔同嘅 language 嚟去需要 handle 啊等等啦，係啦，咁我見到係人嘅變化係開始有啲出現到，同埋即係即係例如我自己都可能先一開頭都介紹自己都搞成20幾30年嘅 community 啦 ，on and off 啦，即係唔係30年都 keep 住咁樣搞啦，但係即係都會想係會有啲新嘅 community 啊，新嘅朋友去做一啲，例如可能去 lead 一啲嘅嘢啊，lead一啲即係唔一定話一啲大嘅嘢啦，咁可能係一啲細嘅可能唔同 project，例如 Home Assistant 咁，其實呢一排都早排都同阿 Amanda 啊，同埋頭先嗰位朋友都出嚟傾下偈啊，有冇可能搞啲 Home Assistant 嘅 community 啊？咁樣啊，係啦，咁樣咯。咁希望就係多啲唔同嘅 community 咧，咁變咗係例如可能我對 AI 有興趣，咁我哋咪去個 AI community 咯。咁可能對 IoT 啊、Home Assistant 呢啲有興趣，咁啊去 Home Assistant 啦，對 Python 佢就去 Python 啊。front end 嘅就係 front end，因為通常寫 front end 嘅同寫 AI 嘅可能係兩班有
唔同嘅人咁樣，係咁樣。我會有幾個階段嘅，就係 Covid 後係揀要搞 in-person event 嘅，即係特登唔 online 冇 video recording， 全部都要出嚟玩出嚟傾下偈咁樣嘅。咁跟住就係有一個潮就係移民潮啦，有一人走咗啦。咁跟住就有一個 AI 嘅潮嘅狀況，就多咗好多人white coding 或者去涉獵依個行業。咁一個減一個加嘅。咁但係人係有個社群係有啲改變嘅。咁跟住我發覺係其實個出嚟搞 meetup 嗰個只不過係一個kickstart， 跟住其實有個 platform 出嚟，大家見到相熟嘅朋友就會傾下偈，反而嗰個先係個主菜咯。我覺得係我其實嗰個 session 可能係你有人講15分鐘，跟住我有個場地，跟住傾大家傾下偈，做下大家咩 project， 我覺得已經好而家係好足夠咯。而家我望到我 keep 住1個月有搞活動之後咧，大家有呢個 chemistry， 大家係有嘅，即係無論係 Python User Group 同埋 OSHH 嘅 meetup 都係有呢啲嘢發生緊嘅。咁我亦都開始會放手俾多啲 teammate 去搞呢啲活動啦。咁我係啦，讓呢個 momentum 可以繼續 keep 住咯。係啊，我覺得都係嘅，即係百花齊放啦，去中心化啦，即係係啦，即係其實唔一定要，我哋其實有時候搞活動咧，我自己都係我嗰啲meet up 咧，都唔係要追求好多人啊，好多人數啊，係嘅畫面係好靚嘅，但係咧就有時候想深入啲去討論嗰個議題咧，反而係人少少或者埋 close 啲先至有呢個機會咯，係啦。online 得一條 channel 可以傾偈，但係你 in person 係好多條 channel 傾緊嘢，係。有冇有補充？即係我都好多謝OSHK 同埋 PyCon 同埋好多其他香港嘅一啲開源嘅組織啦，可以俾我可以出到嚟，可以識夠其他人啦。我上年都喺 PyCon 都叫做講過 talk 啦。係咯，同埋我覺得即係我今日睇到今日參加完 OSCon 之後，發覺即係過咗，尤其今年又Open Core Hermes Agent 多咗好多人留意 Open Source。即係如果我相信唔係因為 Open Core 嘅話，應該冇咁多人會走去學 Git 啊，或者走去睇 GitHub issue 啊，即係留意開源嘅。咁我都好希望趁呢個熱潮，即係趁呢個機會可以即係有 attention 嘅時候，我哋即係可以點樣做得好睇啲，多啲人繼續去參與 Open Source， 甚至俾個平台可以多啲。即係除咗俾開發者交流之外，更多嘢可以大家一齊 collab 做嘅話，會好啲咯。咁當然我都唔知嗰個係實際上係咪真係最好係點樣啦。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出嚟參加活動，係啊。係嘅，咁其實 community 都係要凝聚大家喺度，咁其實先可以有更加多嘢會發生啦。咁其實呢一個其實要好大家係一齊去有一啲contribution 啦，再多啲嘅嘢，尤其是其實 AI 已經係去到講緊同 open source 其實係一個好密切、好大、好 close 嘅關係咁樣嘅。補充啊，可以啊。contribution 咧，coding 係一件事啦，參與係一件事啦 ，sharing 係一件事啦。錢其實反而係成本最低嘅，相對個，因為 prep 嘢其實如果你 prep 一個 talk 或者其他準備啲嘢，反而個成本大家嘅 man hour 係仲 worth 噶嘛，其實係咁幾樣嘢都想大家去嘗試去做咯，係啊，或者 connection 都係有時候係啊，即係未必係，同埋咧而家呢個年代咧，我唔知係咪大家有同樣嘅諗法 ，AI 年代即係冒起之後咧。大家都有一種 FOMO 啊嘛，即係喂死啦！我即係呢一刻唔識喎，死啦！我可以驚蝕底啦，又驚 AI 會取代份工啦，係咪啊？即係有呢啲咁樣嘅恐懼。每個 event 都有一個問題，
就係問 AI 係咪會取代人類咧？咁係每個都有嘅。咁 Sammy 好似有啲嘢想講，其實係。係啦，咁AI 本身我自己都有用 AI 嘅，我用 Code 嚟去寫下 program 都會，但係即係當然都要自己睇啦，係啊，咁但係其實係即係 AI 嘅知識都係來自於即係我哋平時，例如可能 open source 咁樣 contribute 啲嘢，咁你要 contribute 出嚟，咁你先至有新嘅知識出到嚟，係俾 AI 再使用噶嘛。咁所以其實 AI 即係一個輔助我哋一個 ecosystem 點樣繼續去維持落去，做啲新嘅嘢啊，做一啲多啲嘅 application 出嚟啊，咁樣咯，係啦。咁同埋就係即係喺 AI 年代，我哋更加需要就係即係多呢啲咁嘅 community 嘅 event 嚟去俾啲人去自己去交流下，即係唔係淨係同 AI 講，變咗好似同一個 AI 做一個 community。如果你係淨係用 AI 嘅話，但係如果你出嚟嘅時候，可能今日頭先聽下 Amanda 講下Home Assistant 啊，聽下唔同嘅人去講下佢哋點樣去 contribute open source，點樣去用 open source， 咁變咗會產生到啲新嘅嘢出嚟咯，唔係話淨係 AI 話俾你聽去點樣做咯，咁你可以快過 AI 一步，咁你已經可以控制到你嗰個未來生活個方向啦咁樣。係啦，咁即係 AI 其實都係可以做一個 driver 啦。咁人腦係唔可以取代啊嘛，但係啦，咁即係其實係你點樣去運用 AI，而唔係你會成日去諗俾 AI 去取代。台上嘅觀眾有冇人想同係啦講下 community， 其實你又覺得係點咧？其實我都曾經有幸咧講過一次 talk 嘅，咁喺 open source 我係講Chrome OS Fast 㗎，咁都係壓軸最後嗰啲咧，冇乜人聽嘅，得15分鐘講晒嗰啲咧。係啊，因為通常啲時間 overrun 㗎嘛，咁我都覺得係嘅。我成日見到好多呢啲好多 event 咧，即係好多唔同嘅 meetup 咧，都會係個趨勢會好專啊。咁專係一個路線嚟嘅，其實。我哋都諗過係咪會好似闊啲咧？譬如好似 Amanda 講嘅 Home Assistant， 唔使講到咁專嘅，可能教你點樣裝、點樣用，可以搞到屋企哇定時開電視、定時開洗衣機，咁已經好好啦。咁呢啲咧就會吸引到好大嘅觀眾。呢個係我覺得係即係唔好咁專業化。當然有一班係專做專業嘅，可能做個機械人出嚟具身智能嗰啲都得。咁我覺得係兩條腿走路咯，即係要能闊大要能深啊嘛！以前某啲名人講過嘅咁求學要猶如金字塔啊嘛，即係呢個咁嘅概念。咁我嗰陣 Amanda 講嗰個 Home Assistant， 我都覺得我都有興趣 join 嘅，因為我係有啲咁嘅 hardware， 但我未正式落手落腳去裝。咁有個 committee 咧就會逼到自己做到同一樣嘢。咁我都推緊 Chrome OS Fast 啊，咁都算 open source 啊。咁我舊年或者之前我都講緊有啲咁嘅講題，就給我一部舊電腦，帶你雲遊 AI 世界。咁我都喺啲綠在區區啊，嗰啲好細微細眼嗰啲搞緊啲推廣活動。咁我係喺嗰啲活動，我會講環保啦，即係減少個 e-waste。其實今年都有個朋友咧都有講 e-waste 㗎。頭先就係都係去聽佢講佢唱咁我都覺得都可以靠 open source 咧。係將一啲已經或者舊啲嘅嘢可以用得翻嘅，咁我哋咪可以即係令到有啲喺個經濟環境唔好嗰陣，可以慳啲錢啦，唔係成日都話要買部 AI PC 幾多咩卡先得嘅。咁我覺得都可以，即係譬如有啲實用啲嘅，我哋用啲 open source 嘅嘢可以幫到我哋喺生活啊或者商業裏邊做到啲乜嘢，咁可能更加有興趣。即係話我整一個 open source 嘅inventory control system。咁當然啦，而家 AI 好方便啦。咁但係如果有一個咁嘅嘢，或者教你點樣做，咁可能會影響好大人飯碗啊！我唔敢講，但係會有一啲都會得益嘅人會有興趣會聽咯。呢個就我少少嘅預見。
所以其實我都同意，即係其實唔同嘅 communities 嘅取態啦，或者即係點解要百花齊放就係咁解咯。即係有 communities 係專精一樣嘢，亦都有啲 communities 係想普及化一樣嘢。其實係有好唔同嘅 skill sets 或者係方向或者係要嘅理念係可以冇所謂嘅，冇衝突嘅兩樣嘢。其實行緊嘅，即係譬如 WordPress 嘅 community，佢哋係會有自己行，即係佢哋嘅 SEO 啊，或者其他唔同嘅範疇會去好深入咁涉獵啦，所謂嘅深入涉獵啦，係啦。咁OSHA 係負責最百貨商店嘅狀況嘅，係啊，即係 OSCon 都係一個比較橫向一個活動。咁另外一邊就係譬如我哋 Python 嘅 user group 就係垂直嘅一個 conference 啊，同埋一啲真係招單落去好 tech 嘅活動咯，係發生緊嘅，係啦。咁頭先 share 嗰個你諗下揾一個月份你幫手 share 啲 ChromeOS 嗰啲嘢喎。係咯。哦。OK， 再夾。Sammy 有冇咩補充啊？係啊，其實係即係大家用緊啲咩 open source 嘅 software， 就算你自己寫一個好細嘅 GitHub 嘅open source project 放咗上去 GitHub， 咁其實你唔需要話我呢個咁細自己 personal 去用咁樣，咁其實你都可以將你呢啲可以細嘅 project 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喺 open source conference 嚟去分享，你可以係例如喺我哋 open source Hong Kong 啲 meet up 可以分享，其實唔一定話哇講半個鐘咁長，可能可以講5分鐘，一陣間我哋有個特別加嘅5分鐘嘅 lightning talk， 係啊，即係未必個咁係咪咁醫係咪啊？對得到咁多人係咪一下子咁，但係可以培養嘅係啦，即係我自己都叫做一個 I 人嚟嘅，但係都慢慢去 pick up 翻呢啲 skill set， 其實有需要嘅。有時候咧，你都係要有一個勇氣咧去面對群眾咧，都係一個人生要學嘅技能嚟嘅。係啦，咁時間就差唔多啦，但係我想最後一樣嘢，大家有啲乜嘢想同參加者講咧？係啦。我先啊，參加者講啊，幫多啲嚟幫手咯，係啊，唔好介意，即係唔好話有個距離感咯，因為我哋都係普通人嚟嘅咋，即係我哋都有份工，我哋都係有個 skill set 同你哋差唔多，純粹我哋啲血比較熱啲，係啦，咁就滾啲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發覺你自己嘅血液咧都比較滾嘅話咧，咁都可以過嚟，即係無序自薦都冇問題嘅，即係好歡迎唔同種類嘅參與咯，唔一定寫曲，可以係 promote， 可以係UX， 可以 design， 可以係 research， 乜都得嘅。Kelvin 義工參與係啦，跟住有時你哋啲做咗嘅 research 或者 out 即係諗，即係可能 study 一啲 project， 你哋可能係講咗出嚟，大家 community 間會少啲撞板嘅地方咯。咁呢個就係贏在人哋唔 join community 嘅 benefit 啊嘛。即係 community 間可以 share 啲 knowledge 出嚟，我就係未做過，但我知道人哋講咩。咁你就有 advantage 去喺你個 career 上邊咯。Thank you。咁啊，Sammy 係啦，咁就我諗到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其實大家唔一定話我咩都唔識㗎。咁但係如果你想學嘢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可以喺網上面啦
提你 email 俾我哋啦。如果你怕醜嘅話，你想學啲咩嘢？咁例如我哋今次搞 conference，其實我哋近幾年嘅 conference，佢冇一定幾年啦，可能都有10年啦。咁可能我哋就係我哋買咗一堆嘅 camera 咁樣，但係都有人想學點樣用個 OBS 咁樣。咁其實阿 Harry 就其實喺呢個 conference 之前咧，就又有細細地去搞一啲嘅好細嘅 workshop 咁去教人哋點樣去 OBS 啊，點樣去做呢啲咁嘅錄影啊、廣播啊等等。但係即係雖然可能時間唔係好夠啦，咁但係可能學嘅人就未必咁夠膽去喺個 conference 嗰度去操到，因為你今日都會見到有啲嘅可能有啲嘅情況出現啦。但係其實可以唔怕嘅，咁其實可以去提出一啲你想學啲咩嘢，咁可能冇人識嘅，咁咪搞個study group咯，大家一齊坐低去學啊，幾個人啊咁樣。咁同埋就係另外就係除咗呢啲 physical event 之外咧，咁其實我都係諗緊，即係可唔可以構啲 online 嘅 forum 咁樣，即係例如我哋 Open Source Hong Kong 其實係早半年前咧就開咗個 web forum， 因為有啲朋友反映翻話Facebook Twitter 呢啲 proprietary 嘅嘢，點解你唔加個 forum 啊咁樣？但係開咗就好似唔係好夠人去 post 嘢啦。咁同埋用 social network 唔係個個 social network 都個 SEO 咁好，咁變咗有陣時都可能我哋自己擺咗上去我哋 Open Source Hong Kong 嘅網站有啲擺咗上去 forum 嘅話咧，咁其實佢比較容易啲去俾啲人去揾同一個 topic 嘅時候咧，去揾到原來香港有人去講啲唔同嘅 software， 講 Home Assistant 啊，講唔知 OpenCool 啊咁樣，咁變咗就係大家可以多啲去例如可能去 Open Source Hong Kong 個 web forum 嗰度去 post 下嘢，其實你分享 news 都得㗎啦，咁樣啦，係啦。少少補充，好，就係我哋個 community 叫 Open Source Hong Kong，個 conference 叫 Hong Kong Open Source Conference，咁個 HKOS 咧大家擺翻正佢，就係咁啦。係啦，同埋即係同我哋聯繫嗰時陣時就唔好寫出嚟話邀請個 Hong Kong Open Source 咁樣，咁就有啲尷尬，唔知係真係揾我哋啊，定係唔知揾邊個？係啦，就係咁啦，唔該晒。咁我諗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多謝咁多位嘅嘉賓啦，同埋台上嘅觀眾一齊去俾一啲意見嘅，咁樣係啦，好，好，多謝 ，thank you。